嚟㗎？仔嚟嘅，3歲幾㗎啦，其實。佢係咩品種啊？雪橇。雪橇。所以都強壯嘅喎，雪橇大隻嗰啲嚟嘅喎。其實呢樣嘢我都有啲遺憾嘅，因為我喺佢細個嘅時候，我係冇認真去諗清楚，就買咗佢翻嚟咯。BB 狗嗰陣時，BB 狗嗰陣時抱佢翻嚟啦。係啦，咁但係買咗佢翻嚟，咁可能之前我未升公司之前，我可能好忙，好多嘢又要讀書又剩，即係成日掉低咗佢咯，又冇時間去教佢咯，所以搞到而家好似一隻癲狗。係啊。點癲法㗎？嗱，你譬如你而家出咗門口咯喎，佢通常喺屋企做緊啲乜嘢咧？佢係會成日咬自己咯，成日喺度轉圈咯，周屋跑咯，成隻癲狗咁樣跑上梳化又落翻嚟，跑又落翻嚟咁樣咯。咁你有冇開定電視？出門口之前開定電視俾佢睇變主人先？佢係唔識睇電視㗎。佢唔睇嘅。佢係一隻好易分心啦，出街係一定要用手。唔係用繩綁住嘅狗嚟㗎，你係唔可以放佢㗎。如果你一放佢，你係會拜拜就雞飛狗走啦。其實都走失咗幾次嘅，但係冇事啊，都識翻屋企。就係因為佢停低要飲水啊，即係可能又跑斜路又落山咁樣，追咗好耐。咁跟住可能攰啦，飲水啦，撩人玩。不過思琳咧都係一個好負責任嘅主人嚟嘅。縱使你話唔知道啊，養咗中意佢啊咁之後，但係你都唔會話我真係養唔到啦，劈埋佢啦，唔會咯，唔會可以咁樣咯。係愛心女孩嚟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呢個主題咧叫捽碟少女喎。乜原來你識捽碟嘅咩？有朋友教。咁同埋都啱啱都喺一個 party 入邊都捽過啦，係啦。直頭表演啦。即係唔可以話表演，其實係可以表演，都唔係係我嘅，即係我哋其實係有對 crew 咁樣嘅，咁係佢哋會喺個 party 嗰度玩啦，捽啦，咁佢哋收錢嘅，但係佢哋會分翻俾我咁樣咯，分翻少少俾我咯。你想轉行唔做 model 唔做藝人做捽碟啦？其實分翻轉行，其實呢樣嘢係我興趣，係啊，即係我覺得咦。又多一扮咁樣都好啊，賺下多啲外快，係即係未來嘅大計又進修下先。係啊，咁啊，呢樣嘢其實除咗我，仲有其他 artist 都女 artist 都係咁㗎，兒童啦，黃日彤啦，係啊。如果音樂嗰方面，即係話你中意邊一類嘅音樂嘅咧？邊一類嘅音樂啊？其實你講係聽啊，或者可能你跟埋唱嘅，你自己都中意唱歌。其實我嘈嘅又得，靜嘅又得嘅喎，真係。我中意聽一啲 soul music 啦，即係純音樂咁樣啦，好舒服嘅。尤其是做嘢啊，又或者唞緊嘅時候，我中意聽嗰啲嘅。咁但係如果想好攰啊，一朝早瞓醒啦，我一定要聽啲 hip hop 啊，好嘈嘅，啲 band 聲咁樣炸醒自己。我係呢啲人嚟嘅。咁就成日都會好啲咯，好日操下嘅。係啊，都會嘅咯。係啊，會正啲咯。咁啊，捽碟你學咗幾耐先至可以叫做話喺人面前即係可以夠膽表演？你又學咗幾耐咧？其實我學咗4堂。咁快啊！4堂搞掂速成㗎啦，即係好 basic 嘅嘢咯，好 basic 嘅嘢我都 OK 嘅，都見得人嘅。自己屋企會唔會有已經有個mixer 喺度？係咯，有冇啊？我都仲未買，都仲儲緊錢，全部錢掉晒搬屋啦，我已經。同埋俾隻狗狗啦，應該係。隻狗仔叫咩名啊？Morgan。咁得意嗰個名。係啊，我幫你改。係啊，好有性格喎呢隻狗。係嘛？聽個名都知有性格㗎啦喎。同埋真係好大隻嘅，因為我有去思琳個 blog 度睇，啱啱嗰篇就影隻大狗，哇都個傻樣，碌大隻眼係好好笑嘅佢個樣都嚇，大家可以抄一抄咧思琳個 blog 啦，同埋你都會幾經常去 update 你自己嘅 blog 啦，同啲 fans 去講下你最近嘅一啲嘅出席嘅活動啊，又或者其實好多時咧係啲 fans 自動當你嗰個係留言板話俾其他 fans 聽，思琳喺邊度做啊，喺邊度出沒啊咁樣喎，佢哋會留喎，即係我未知嘅，佢哋都可能會知嘅喎，好奇怪喎。佢哋咪本身係佢哋係咪狗仔隊嚟？係咯，好攤咁嘅 fans 啊！係喎，次次咧比思琳更快一步咧，就已經通知晒全世界嘅人㗎。咁入邊有好多你嘅資料啦，咁同埋最近咧，因為夏天暑假咧，好多時你都會接一啲 show 咧。
catwalk show 係即係都係叫主打啦。同埋暑假泳衣出場嘅一個最大嘅日子。係。你接咗好多都係泳衣㗎嗬，已經。係啊，呢排接嘅都泳衣，係接親都係泳衣。接親都泳衣點解嘅？因為你身材真係太好，冇多餘嘅脂肪。唔係嘅，咁其實可能係啲商場嘅單位係想有啲身材好啲嘅女仔喺度，又或者靚女喺度咁樣，吸引多啲人嚟睇。冇錯啦，同埋思林係咪特登咧曬到自己嘅皮膚比較陽光啲嘅，比較黑啲嘅，咁所以咧就更加俾啲客戶去見到，哇，好陽光女孩。咁揾你行呢一個泳裝嘅水着。其實我一到夏天我都係會曬黑嘅人嚟嘅。易白㗎都。都唔算好易。係啊，我今次我曬我都已經係成個月前，但係都仲黑黑地。你曬一次就可以 hold 得好耐㗎，其實係啊，好持久喎呢啲。但係你又唔會話曬到成面雀斑啊，因為做 model 呢啲好嘅呢樣嘢。係啦，成日要影相啊、大頭相啊咁樣，或者係而家咧啲雜誌，我覺得好乞人憎嘅。有一個篇幅就係高清咁樣嘅，專影啲靚女咧，笑嗰陣時有冇蛀牙啦，有冇魚尾紋啊咁嗰啲啦，係啦，咁嗰啲咧就即係叫見光死咁樣。好似呢度冇㗎嘛，冇高清㗎嘛。呢度冇高清，唔使驚，所以見到阿思林幾靚，係嘛？阿思林真係好靚女咁樣。打得太多好多燈喺度嘅其實。柔和啲，我哋個畫面就會柔和啲，唔好咁太離。去 natural 嘅我哋。係啊，咁思林你唔使講呢啲啊，因為咧你就算高清咧都冇問題嘅。即係我就好有問題嘅。如果大家見到我阿棉花高清的話，好大問題嘅。咁講翻咧，即係泳裝水着嘅 show 咧，好多就算話我着啦，但係公開場合，尤其是一個商場，可以成千人嘅聚集喺度就睇你哋嘅泳裝啦，或者係睡衣 show 呢啲咧，更加多咧就係傳媒嘅朋友啦，企晒喺前邊啦，好虛冚咁樣啦，好擠擁咁樣咧，就影你哋嘅。我覺得呢個心理關口咧，其實都幾難去克服㗎，係咪咧？問翻靚女係咪先？初其實會嘅，即係初唔好話入呢行啦，即係可能做 model 嘅時候，好多時都要着比基尼去示人㗎啦。咁OK 嘅，在於我嘅心態，打晒底咯，係啊。泳裝點打底啊？黐晒咯，黐晒膠紙啦，同埋着 T-back 喺入邊咯。咁有啲好幼帶㗎嘛，透明帶㗎嘛，咁嗰啲其實就唔係好覺眼嘅。原來係咁，就每一次就要黐啦。其實好煩嘅，即係可能你着下身又好，上身都好，你喐一喐走一走位都可能會見到一啲嘢㗎。係啊，所以我哋側邊係一定要黐晒膠紙咯。係啊。有冇試過即係失個手咧？俾人影到咧？其實前一排嘅一個商場 show 啦，就係着比基尼，跟住條膠紙就彈咗出嚟，因為要做一啲好高難度嘅動作，又要抹一字馬，又要着泳裝抹一字馬。係啊，我着泳裝抹一字馬，打關鬥。竟然係咁，但個商場想 sell 啲咩？想體操嘅，奧運講奧運嘅。但係泳裝體操。係啦，好有堅力喎！呢個我覺得好佩服佢，好有堅力啦。咁但係當打個關鬥嗰時，係啦，就啲膠紙彈咗出嚟，咁樣又見咗個啦。但係你自己覺得好唔開心啊！哎呀，俾人見到啲唔應該見嘅嘢，定係又覺得冇所謂啦。既然係即係叫食呢行飯嘅，就預咗個啦。咁你自己心態係點咧？其實我預咗噶啦，即係冇所謂咯。在於我嚟講，好彩唔係見到一啲黑色嘅嘢啫，係見到一條膠紙邊好大條黐咗喺。不幸中之大幸我覺得咧。係啊，已經會走出嚟，已經係好。係啦，因為咧最緊要同埋件泳衣就係要啱 size 嘅。因為近排又係睇雜誌啦，棉花成日睇啲八卦雜誌嘅嘢嚇，短尾嗰啲咧咪好興，又睇下呢條腿又有橙皮紋啊，又有蜂窩組織啊，跟住 oversize 嘅話大會係咪整蠱佢啊 oversize 嘅泳褲仔啊，
成日咧就喺度優酷嗰啲，係啦。